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Cody 啊。大家好，我係 May。我哋喺澳洲生活同工作嘅香港人。係啦，咁我哋今日討論嘅題目係乜嘢呢 Cody？我哋今日討論嘅題目呢，就係我哋喺澳洲睇到嘅人民嘅工作情況啊。冇錯啊，我想睇下究竟而家啲人呢，其實係有啲乜嘢工作係做緊呢？同埋其實而家人嘅人均收入呢係點樣嘅情況呢？你講下先啦，你覺得你留意到啲乜嘢轉變呢？雖然呢喺個就業數據上面呢，澳洲呢係保持偏低嘅，即係 unemployment rate，即係失業率係保持喺4點幾左右啦。但係我哋實際睇到嘅情況就係的確係好多人揾唔到嘢做嘅喎，譬如 LinkedIn 嗰啲地方啊，喺 Facebook 嗰度啊，有好多人喺度 screaming 喺度嗌晒救命，話要揾嘢做。同埋啲僱主請人嘅時候，嗰啲擺出嚟嗰啲請人廣告啊，嗰啲就算係entry 級，即係初級嗰啲工作嗰啲 requirement 都要係好高下。咁你又冇理由人哋又要有 certificate，又要啱啱畢業咗，跟住又要有工作經驗，又要3年咁樣。呢個係乜嘢嘅入門嘅工作呢？冇錯，入門工作就應該係入門工作啦，應該係唔需要要求太多工作經驗，同埋而家啲後生仔又好啦，或者係一般想進修嘅人都好啦，其實根本上佢嘅經驗都係得可能一啲即係低收入嘅經驗啦，譬如係做 waitress 啊、waiter 啊，做送貨啊咁樣啦，咁嘅經驗1-2年咁樣，再加埋讀書3年嘅經驗，其實呢個先至應該係入門嘅基礎咯，即係嘅入門嘅criteria requirement。但係見到咧嗰啲 job opening 喺澳洲咧，好多時唔係咁樣嘅喎，好多時佢要求你一定要有個 bachelor's degree， 跟住仲要3至5年經驗咁樣。呢個係入門 job， 但係你點樣有一個3至5年經驗仲要係入門 job 咧？因為你如果有3至5年經驗咧，喺一間公司或者喺 multiple 公司啦，其實你係基本上係可以升做經理嘅。係啊，冇錯啊，根本就唔合邏輯㗎。係啊，所以我覺得其實係嗰個 job posting 嘅 requirement 咧，根本上係唔 make sense 咯，即係佢要求人哋有咁多嘅經驗、咁多嘅學歷，但係佢出嘅人工咧亦都咁少。咁我就好好奇點解個就業率就係 keep 住喺咁低嘅狀況呢？但係明明見到呢個係好多人話就業率即係你意思失業率？失業率係啊，失業率點解咁仲係保持呢個4點幾？因為好多人都仲係話緊嗌晒要揾工做，但係多咗㗎。但係點解就業率失業率係仲係 keep 住喺呢個位？會唔會佢將嗰啲送外賣嗰啲都仲當入去係有工作呢？或者佢啲 casual 工作都係叫做喺就業裏面啊？我覺得就業率、失業率呢啲呢，其實係真係唔知佢啲數字係包含咗啲乜嘢嘅人咯。因為如果你話假設啦，我哋最近喺澳洲見到多咗送貨員啦，嗰啲運餐嗰啲啊，即係踩單車啊、電單車啊，載住啲餐啊、Uber Eat 啊嗰啲呢，周圍喺個城市度穿插。咁你基本上你做嗰啲工，你賺嘅錢又唔多，但係如果你做嗰啲工，你又當係就業率嘅話呢，咁其實嗰啲人唔係攞緊一個 living wage，佢唔係攞緊一個薪金呢係足夠佢嘅生活，但係你又計咗佢落就業率嗰度喎。但係其實佢應該係計落失業率嗰度喎。冇錯啊。因為其實佢唔係一個即係如果你當係正職嘅話，我唔知個收入係咪真係可以即係足夠佢日常嘅生活咯。其實你話就算有一個 full time 嘅職位，通常 full time 職位嚟入門級，大約係65K 至到70K 左右啦。係啊。1年。冇錯。咁基本上呢一班人其實係俾租都已經俾咗大約係可能60至70%嘅咯，平時。係啊，租金又好貴啦。係啊。冇錯啊。咁再加埋日常開支電費、水費嗰啲啊，又攞咗起碼20%。係啊，你講緊呢個65K 至70K係講緊
即係唔係打散工嗰啲喎，係啊係真係 full full time， time 啊，係啊，係 commit 係一份工冇錯，嗰啲人喎。嗯，咁如果你賺嘅錢仲低過65K 或者低過70K，基本上你其實係食緊 saving。冇錯啊。其實越做越窮咯，如果咁樣嘅話。係啊，因為啲租一路就加落去啦，啲樓價加落去，其實根本就唔需要買樓㗎啦。其實因為已經去到一個地步係買唔到㗎啦，但係個租金都仲係上升落去。係啊，呢個狀況就係我哋喺地面見得到咯，即係見得到租金啦，一年比一年貴啦，基本上係上年一個一人單位一房單位喺 city 裏邊其實同雙人上兩個單位一個喺個 city 裏邊，其實價錢差額係大啲嘅，但係而家咧係基本上係爭咗可能100蚊一個月，唔係100蚊一個禮拜，咁即係400蚊一個月，即係爭嘅錢係少好多咯。同埋例如啦，我最近聽我個朋友講租咗個新嘅單位，咁呢個單位就喺 city 裏邊嘅，佢都要成2200啊，2260啊，好似一個月。2600係咪啊2600。佢話560一個禮拜咯。即係2300咯，係咪2000係2300啊2400。係2300，係2300係一個月喎。租金度喎。咁變咗你要賺幾多錢先至可以afford 到呢間屋，即係租金再加埋你嘅生活費呢？其實2000幾蚊一個月呢，兩間房，你就算你有另一個朋友同你一齊分租都好啦。咁即係你講緊係1300蚊。其實你一個月賺到嘅錢，如果係得即係譬如6000蚊咁樣啦。咁你攞咗1300蚊，其實都係差唔多1/5嘅喎。6000蚊算高㗎咯喎。係6000蚊算好高喎。已經唔係入門級嘅。咁入門級應該一個月應該幾多錢啊？如果65K 至到70K 千零蚊好似3000零蚊。係3000零4000蚊咯。咁如果當3000零蚊，你仲要扣翻你嗰個 superannuation， 即係咪應該扣咗之後剩翻3000零蚊？咁你如果食咗成1500蚊，一半㗎咯喎，一個月一半嘅人工呢，係攞嚟交租。冇錯啊，差唔多啊。唉，點樣承受到啊？其實係好難嘅，所以我哋亦都見到個狀況就係我哋 Melbourne City 裏面呢，多咗好多冇屋企翻屋企嘅冇人，即係翻唔到屋企嘅人。即係流浪啦。流浪人係啦，流浪人士。但係你都見到啦，佢哋着嘅衫都係幾新淨嘅喎。其實可能係啱啱變做流浪人，或者佢哋仲係翻工人，只不過係冇地方住。係好神奇㗎！我見到佢哋，即係當然有一批係真係吸毒啊、神志不清嗰啲啦，但係亦都有一批呢，其實係即係好似我之前同你講啦 Cody， 即係佢哋其實衣着仲係乾淨，佢哋嘅梳洗仲係算係打理得 OK 嘅，即係好可能就係最近先至一係最近失業啦，或者最近租樓嗰度租唔到咁樣，就變咗流浪咯。同埋可能就算有樓住呢，都俾個業主要趕出嚟。個原因係因為呢，佢哋加租加嘅幅度實在太勁啦，成日年年都加嗰啲租客嘅租金。咁佢哋就冇辦法逼住交咁高喎，咁佢哋要逼住搬屋啦。同埋可能佢又俾好短嘅時間你搬走喎，咁你要揾個第二個地方揾到合適嘅租金嘅地方，咁你又揾唔到，因為個個人都加緊。冇錯啊。所以就變咗係棘住喺呢個中間嘅地步咯，就要喺街頭嗰度。冇錯啊，其實見到嘅情況就係租樓好貴啦，薪金係唔公平啦，因為你入門又需要咁多嘅要求，咁多學歷，咁多嘅工作經驗，但係根本上入唔到門啦。然後佢亦都會因為你嗰個譬如你真係讀完書讀完 Bachelor 出嚟，
冇工作經驗嘅，或者得1年工作經驗係做 waiter 咁樣啦。嗯其實呢個係好平常嘅事。嗯但係如果係因為咁樣你嘅經驗不足咧，佢會話、因為你經驗不足咧，所以再壓你加咯。即係佢個 job posting 係話65K 至 70K， 跟住佢就話要求你要 bachelor 再加3至5年經驗。但係而家因為你得 bachelor 再加1年經驗咧，佢就壓你價咯，話你得值翻 45K 嘅經驗嘅價值咯。但係其實咧係好唔 make sense 嘅，因為如果你跌咗去45,000一年咧，其實你租金嗰度嘅幅度佔概率咪仲多咯。仲更加多㗎，冇錯啊。係啊，咁你根本上係支持唔到你生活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次就講到呢度啦。好啊，下次再繼續。拜拜。